2025暑假嘅香港 vlog 咧嚟到最後一集啦。今日呢條片咧記錄咗我哋返英國之前嗰2日把握時間做咗啲咩，有咩想食同有咩想買都真係 last call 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Y 媽咪。今日咧係我哋返英國之前嘅倒數2日啦。聽唔聽到咧？我把聲都沙沙地，同平時有啲唔同，因為咧開始有啲作病啦。呢20幾日咧，基本上日日都行程緊密啦，休息唔係好夠，而家個喉嚨都有啲唔舒服，同埋個人好似好攰咁，行路好重咁樣個人。咁今日咧有啲咩做咧？見唔見到我條眉都未畫啊？今日約咗 Bobbi Brown 修眉啦。另外咧會再去屯市行個圈啦，睇下有啲咩未買咧就去執漏。因為咧我哋之前買得太誇張嘅關係咧，坐飛機嘅行李係冇辦法載得晒翻去嘅啦，所以最後係決定要加多一箱船運返英國。琴日咧就喺郵局買咗紙箱啦，咁嗰個紙箱咧可以擺到20 kilo 嘅嘢，咁所以咧就一不做二不休，我陣間咧就諗住去雅芳亭咧買多套床單返英國。好，到咗屯市啦。其實咧，除咗把聲有啲沙、條眉冇畫之外咧，其實個樣都有啲攰。大家 feel 唔 feel 到？收完尾啦，我哋唔止我收啊 ，Y 都收啊。因為咧條眉好粗，好似爸 B。係啊，佢嗰啲係爸 B 眉。唔靚咯。咁收完尾之後，你中唔中意啊？而家個眉型 ？OK 係嘛？我唔知咩叫靚眉型，但係望落好過之前係咪啊？係啦。今日你又話收眉舒服過洗牙，好痛啊大佬！洗牙都係少少整住啫嘛，收眉痛死我啊大佬！嗱，其實咧可能因為你第一次收，所以咧你唔習慣。其實可能我第一次收，我啲眉毛比較多，要掹多啲。係啦，因為我條眉係比較幼，再加上你條眉比較粗，可能雜毛比較多少少啦，同埋你又比較怕痛啦，咁所以就你覺得少少痛啦。你有牙籤拮下，依家係牙籤拮下係戒刀戒下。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啊，真係好痛啊！雖然好多人啊，不過因為我係1位嘅關係咧，好快就有台啦。哇，估唔到咧，平日咧屯門市廣場咧壽司郎等位都咁多人，香港人咧果然好中意食壽司。返香港呢個旅程呢，其實我只食咗2餐壽司啫，一餐喺香港食啦，一餐喺日本食。喺日本嗰餐呢，仲要食唔到蟹子壽司。蟹子壽司呢，就係我嘅最愛嚟嘅。咁聽日呢，返英國啦，今日自己一個人都好啦，都要嚟食多餐壽司先。又 encore 咗碟蟹子壽司。另外咧，壽司郎呢個蛋糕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嘅。唔知有冇觀眾中意食呢個壽司郎嘅千層蛋糕呢？食埋2件差唔多啦，跟住咧繼續去買嘢。食飽啦，而家去買襪先。因為咧早2日買咗對白波鞋啦，我發覺我需要一對短啲嘅短襪，即係短襪咧同埋船襪我都有嘅，但係咧我就需要啲較為短啲嘅短襪啊。咁點解頭先得我一個食咧？因為 Y 唔係好舒服。佢收完眉之後咧，就翻咗上婆婆屋企，婆婆煮烏冬俾佢食，因為佢肚仔唔係好舒服啊。佢呢2日要食清啲先，如果唔係上機先嚟唔舒服咧，就大件事啦。咁佢食完嘢咧，就會翻落嚟屯門市廣場同我會合。買完襪仔之後咧，啱咧去買多個 hard disk， 買咗個5TB。之前咧我喺英國 Amazon 買咧要110磅啊，喺香港買咧平20磅一個咯。因為把聲真係唔好意思。因為咧成日拍片咧，嗰啲花柳檔案實在太大啦，一個 hard disk 係好快滿嘅咯。趁喺咧香港買得平咧，就買多個備用啦。入咗去 Donkey 啊，翻到嚟香港都仍然要行 Donkey， 因為咧要補給防曬。喺日本嗰時咧，其實喺藥房買咗2支金色嘅 Alexa 噶啦。不過翻到嚟之後咧，有朋友話呢一隻 Biore 咧好好用，咁我就買嚟試下啦。真係好好推啦，好水質啦，總之就好好搽啦。
連平日咧諸多要求嘅 YY 啦，都話呢隻 P 肉咧好好用，好好搽，所以咧趁今日嚟補多2支先。好啦，我已經匯合翻 YY 啦。YY 有個地方想去喎，你想買咩啊？想去龍豐，想買冇咗啊嘛。有喺度。我想買呢一個韓國護膚品，我買少少啊，真係少少，可能2、3樣，我買太多啦。係啊，因為個行李已經開始好滿㗎啦，你真係要睇住嚟買。我知。咁點解你喺日本藥妝店唔買，要翻到嚟先買啊？因為我計過價咧，唔係度過咧，日本買係貴啲嘅。咁香港買，我之前因為我都有嚟過望過啦，我之前諗住日本買，以為日本平啲，唔知日本望過，日本係貴啲，所以翻嚟香港買啦。諗住日本同韓國咧近啲會平啲，係咯。點知原來香港買係平啲。我同阿女講咧，今日咧係最後衝刺嘛，有啲咩仲需要買咧，就今日好買埋佢啦，因為我真係要執行李啦、pack 箱啦。佢咧就真係每一間賣扮靚嘢都唔放過，屈臣氏啦、萬寧啦、Donkey啦，連莎莎都唔放過啊！咩啊？係啊，講緊你啊！咩啊？講你間間都要入去咯，冇嘢買啦嘛，買齊啦嘛。買齊了。咁啊買齊咧，我哋買埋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比較重嘅床單床笠套裝啊！點解要買床單床笠啊？因為屋企嗰套其實都有啲舊啦，都想買多套更換啦。反正都要船運啦，咁就梗係唔好嘥嗰啲位啦。咁我呢買埋我一陣索性我同佢份啦，唔使再。唔好意思，嗰個船運嗰個箱都滿滿地嘅，只能夠買1 set 啫，買住1 set 先啦。下年如果再需要船運，唔係船運，下年如果再需要船運，就買多 set 俾你啦。好啦。俾咗錢。係啦，嚟攞翻我哋套雅芳婷。使我幫你拆紙皮？要啊，拆埋紙皮先啦，唔該。真係好啦，拆咗紙皮又可以輕啲。輕少少啦。係。卡通喺後邊嗰度。係啊，你喺嗰邊買唔到公仔㗎。買唔到中意嘅公仔，有公仔嘅。唔叻。有歐美款嘅公仔。唔係香港款㗎咋。係啦。日本而家 hit 㗎嘛，日本款。真係好滑啊，同埋呢個紫色好靚，好高級啊。雖然咧話呢個船運嗰個箱咧，我哋仲有位，不過咧為免嗰個箱超重咧，我好認真，姐都讚我認真啊！頭先雅芳婷嗰個姐，我帶埋嗰個行李嗰個磅咧，去稱下嗰對雅芳婷咧，有個重量有幾重先。因為如果太重嘅話咧，我就淨係買嗰個皮袋嗰個 set，就唔要張冷氣被啦。啊，點知原來咧連埋嗰個冷氣被嗰個錦囊套裝咧，都係3.55 kg 啫，咁都仲 OK，咁我就買咗個套裝。雅芳婷嗰啲冷氣被啊，成 set 佢都幾好用。今晚咧就坐飛機翻英國啦。琴晚至到今朝早咧都好忙碌咁樣執行李，因為實在係買得太多嘢啦。原本諗住咧，其實英國都買得到好多我哋需要嘅嘢，諗住今轉翻香港咧唔會買包篋啦。點知最後都要寄一箱船運啊！其餘嘅行李咧好辛苦地，終於塞晒入篋啦，執到有啲腰骨痛。咁咧而家我出去尖沙咀 Jeans 嗰度咧校一校個眼鏡。今次呢副眼鏡咧我就唔喺日本配，我喺香港配，因為咧呢一副眼鏡咧係老花鏡啊，漸進鏡啊。因為第一次配漸進鏡咧，我比較多問題要問視光師啦，所以我就今次冇喺日本配，喺香港配啦。同埋配漸進鏡咧，需時比較耐少少。我哋今次去日本去得嗰5日咧，攞唔切嘅，咁所以我就今次喺香港度配啦。咁而家咧覺得個眼鏡戴得唔係好舒服啊，左邊同右邊咧個耳仔後面有啲痛，咁而家去校佢先。咁點解要配漸進鏡呢？好明顯就係有老花啦，尤其是咧我自己整甲噶嘛，自己整指甲噶嘛。咁咧夜晚咧要控埋佢好細緻咁樣去整嘅時候咧，有時控得太埋咧就真係睇唔到。咁咧而家配咗副新嘅漸進鏡咧，我重見光明啊！到咗尖沙咀啦，哇！我個樣真係好攰。今晚上機咧應該好好瞓。不過咧，其實因為我買咗新電腦嘅關係咧，今晚咧部電腦係跟埋我一齊坐飛機嘅。咁我都過定咗啲片咧落部電腦度嘅。咁究竟今晚上機嘅時候，我去瞓覺定係剪片呢？
好啦，啱啱教完眼鏡啊，我覺得咧，尖沙咀呢位店員咧教得好過旺角嗰個啊。同埋咧，因為呢副係漸進鏡咧，有個焦點咧要跟翻嘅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喺香港配好過喺日本配啦。因為咧攞咗眼鏡之後咧，仲要同你校啱位，校啱個位戴得好咧，先會睇得清嘅。咁而家咧下一站咧去 GU， 因為咧啱啱收到個 WhatsApp order，Y Y 咧喺 IG 睇中咗一個袋想買喎，咁啊幫佢過去 GU 睇下有冇啦。最近咧應該係美麗華，見到有就幫佢買啦。搞好眼鏡，買齊嘢咧，就上巴士返屯門啦。以前咧，其實我係甚少坐第一行嘅。不過飛返英國之前咧，我想再睇多次香港嘅街景啊。上一次返香港咧係2年幾前啦，今次返到嚟咧，其實我覺得咧香港都有少少唔同咗嘅。就好似而家坐巴士啦，可以用支付寶或者微信付款啊。不過咧，我仍然係用八達通嘅。餐廳食嘢價錢貴咗啦，好似呢碗牛腩牛肚麵啊，再加杯凍奶茶，冇記錯嘅話咧，好似係60幾蚊。不過相比英國咧，仍然係平嘅。商場就比以前多咗好多夾公仔機啦。有一日咧，同 Y Y 走咗去銅鑼灣地帶，幾乎啊成個場都係夾公仔機咁滯。龍豐比起之前咧，規模大咗好多啊，勁多日韓化妝護膚品賣啊。屯門同埋旺角家樂分店咧都好大間 ，Y Y 咧都行咗好幾轉啊。喺旺角同尖沙咀咧多咗勁多手信店啊，有好多香港特色啊、懷舊系列嘅紀念品，我都忍唔住買咗幾件返英國啊。雖然咧話返咗香港都接近1個月啦，但係見嘅朋友都唔係真係好多，因為都想留返多啲時間俾公公同埋婆婆啦。始終最掛住我哋，同埋我哋最掛住嘅咧都係佢哋。好啦，轉眼間呢，我哋已經到達杜拜啦，回家嘅路程呢已經過咗一半啦。呢20多日嘅旅程呢，真係過得好快啊！旅程呢當然過得好開心啦，但係都好攰，同埋呢啲時間都唔係好夠用啊。咁呢又要見下啲朋友啦，又要留時間陪公公婆婆喎。最特別呢，就係你今次返香港呢，竟然可以出席一個小學同學聚會啊！都幾十年冇見啦。以前呢，我就笑阿婆呢有呢個小學同學嘅 WhatsApp group 啦，而家呢，就到我都有啦。今次呢，呢個執喼嘅過程呢，全部都係我一手包辦嘅，冇咗 Y Y 爹哋呢個神隊友呢，雖然有時佢係豬隊友，但係有時呢，佢都係神隊友嚟嘅。冇咗佢幫手呢，都真係有啲吃力啊！咁啊，買咗20幾日啦，每日買少少，每日少許，每日少許呢，買埋都唔少啊！所以都真係執嘢執到好攰，早2日咁都好掛住屋企啦，亦都好掛住屋企張床啊！咁因為呢，行李都唔少啦，所以呢，頭先離開公公婆婆屋企嘅時候，就 call 車去機場啦，就喺樓下接我哋啦。咁啊，拉啲行李落去嘅時候呢，都冇乜嘢嘅。到真係上車啦，要同公公道別嘅時候呢，都真係有啲。咁好啦，我哋坐多程機呢，仲有7個鐘頭到呢，就可以見到 Y Y 爹哋啦。相信呢，佢都好掛住我哋啊！攞咗行李啦！上一次返香港呢，就冇人接我哋機啦，今次呢，返到嚟英國有 Y Y 爹哋接我哋機，而家出去揾佢先。睇下先，嗨，好耐冇見，有冇掛住我哋啊？大家留意下呢位先生，佢望都冇望過我啊，手機仲係影住個女啊！以為佢呢分鐘飾演神隊友拍低我哋出嚟嘅畫面啦，佢唔望我嘅話呢，我都原諒佢啊。但係點知佢冇撳到錄影掣咯。點啊？有冇俾我哋啲行李嚇親啊？差唔多啦，正常操作啦，係咪啊？有冇掛住我哋先？仲有新年嘅喎，但係係啊，呢位男戶主呢，着新衫啊，着新衫嚟接我哋機啊。有 Y Y 爹哋喺度，我可以解放雙手嚟拍嘢，唔使推行李。轉咗。冇見你20幾日冇咩點變喎？你呢20幾日過得如何啊？OK 啦。係咪廚藝有冇精進到啊？差唔多啫，就係。我哋今日翻嚟有啲攰喎，反正都住咗20幾日啦，今晚可唔可以都係你煮呢？反正你今日放假。
帶佢出去買餸喎，冇餸喎。咁我就派你出去買餸。咁我哋嘅香港 vlog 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